益生元咯，即係好屙啲啊！你唔係生痔瘡咩？之前生痔都係10年前咯。 OK，但係呢個 omega 3你又要食啦，你唔夠油啊你。你咁樣試下啜佢嗰啲油。我頭先唔啜咗。咦？個真好食，我覺得。好食。首先個蛋係有機嘅，即係本地農場，新鮮，然後咧再係新鮮煮嘅，未夠，仲要加埋我煮。唉，咩㗎？而家日日都食蛋白粉，咁大包嘅？當早餐一部分咯。我上次去大阪分咗裝，點知到臨尾唔夠，勁後悔啊！我食唔夠蛋白質嘅。呢個係朱古力味啊？你試下，一日就2斤嘅，咁我朝頭早1斤，夜晚咧好想食零食嗰陣時有1斤。其實冇所謂幾時食嘅，我當佢係早餐咯。最好就係做完運動食。你食蛋白質咧，最好就梗係食蛋咧，因為最天然啊嘛。咁但係你食唔到咩？我呢個都係天然㗎。你啊成日哇好激動，好激動啊！你成日飲呢個朱古力奶奶先係最。我係最主要係食呢個蛋嘅，因為一隻蛋咧就有6個 gram 嘅 protein。我呢個2殼有29 gram 嘅 protein，唔係啊，其實呢啲乳清蛋白係好嘅，又容易吸收。有機嘅牛奶整嘅乳清蛋白，跟住有機可可粉。如果我要29 gram protein，要食5隻蛋啊！我朝早食4隻啦。但係你呢啲咧咩便利店買啊？就係都係 milk protein，但係佢就唔係 whey protein 嚟嘅。跟住咧又加咗咩色素啊、香料啊，即係好多添加劑，其實唔係咁好啊。呢個咧係平時食唔夠嘅時候咧就再食。我嘅每日咧就主要咧係要食大概100 gram 嘅 protein。因為佢做運動嘛。咁因為 protein 咧就係幫助 maintain 你嘅肌肉。增肌。增肌咧就係要做埋運動，即係你要做weight training 嗰啲咧，就先可以增埋肌嘅。但係咧，即係如果一般人咧，你男又好女又好啦，假設你係100磅嘅話，100磅就成0.8，即係你大概有80 gram 嘅 protein 先可以 maintain 你個肌肉。唔係啊，磅同埋 kg 係唔同。我個磅就係0.8嘅 kg 啊，OK，你咁你就要80個 gram 嘅 protein。咁樣因為你年紀越大，咁你肌肉就會流失。咁如果你話哎呀真係年紀開始大啦，咁骨膠原有流失呢啲有冇幫助㗎？因為蛋白質其實就係氨基酸嘛，氨基酸就係所有呢啲骨膠原嘢嘅 building blocks 嚟嘅。咁呢個好重要。所以唔係淨係課肌肉㗎，你食呢個煎蛋又有油，其實又肥。係啊，所以我食3蛋，所以煎蛋唔叻，我每日都食4隻蛋。冇解釋。所以我係食唔夠蛋白質㗎，即係你叫我食好多肉我又唔得，海鮮其實你磅落去得好少蛋白質，咁我永遠都食唔夠啦。你身體所需要嘅好多蛋白質都唔夠啦，所以我而家有呢個嘢就死都食咯。同埋佢之前咧，差唔多2年前開始係咁做 gym， 你決定咗要成為大隻仔。唔係，你係大隻啊，定係6嚿腹肌？我都想問下。我嗰啲叫做slim。即係你都冇啦。我係冇 fat 嘅，我得12% fat 嘅就算係咁㗎啦。以我12啊，12% fat 嘅咋，即係以我一個差唔多半百嘅男人嚟講咧，佢呢個統計咧，係1%。Top 1% 啊！唔係即係嗰隻好高分人最叻係呢樣。係咪 top 1定 top 5嘅是但？ top 1定 top 5？top 5嘅應該。嗰啲埃塞俄比亞都係得10%嘅啫。咁你攞嗰啲嚟比冇用啦。你話全球 population 嘛？嗰啲係冇營養添啊嘛。係啊。佢哋連肌肉都冇喎，所以你覺得佢瘦？我唔知啊。但係因為 fat 都係冇，fat 都係冇。因為你黑啊，所以睇落去好瘦。你要健康其實係要花啲力嘅。運動就梗係要㗎啦，嘅 supplement 我又食一大堆啦。其實我哋而家年紀即係叫開始大啲咧，好多朋友都唔係好健康。你叫我諗10個男仔朋友，5個啊身形係好啊，即係都叫有啲肌肉，唔係就係瘦啊嚇，要好冇大肚腩。你諗唔諗到啊？導演小學同學啊，中學同學，你冇肚腩，你拿出嚟睇下。呢個蛋就有肚腩㗎啦。唔係啊。頭先講緊健康嘅嘢，我哋下一個節目咧就係要話呢樣劈柴，係你表現嘅時候啦。健康同劈柴係兩回事嚟嘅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我有啲朋友又開始老啦、病啦。嗱，老花啦，第一步一定係老花㗎啦。跟住有啲咧就可能滑雪啊，或者做少少運動又傷啦，跟住傷完之後又唔好啦。嗱，你去到某一個年紀咧，你發覺咧就真係同後生嘅時候咧就爭啲，係真係耐好多先好翻嘅。即係以前你唔理佢，過2個禮拜冇事又跳跳紮啦，而家真係唔係喎。就算佢滑雪咁樣，即係佢snowboard 啦，真係細膽咗，唔係驚跌啊，係驚跌完之後痛好耐啊。係啊，我都講。將呢個搞到我細膽咗。所以呢個養骨丸咧。即係雖然都唔係非常受歡迎啦，係明白？因為我哋啲客人唔係咁年紀大，但係呢個就係唔係年紀大已經要開始食嘅一個 concept，我想灌輸俾佢哋。你啲關節所有關節如果係潤啲啦，同埋啲骨冇咁脆啦，係真係冇咁容易受傷㗎。呢挨骨丸咧，嗰次我哋去日本 training 嘅時候，個同事個老公啊，佢個韌帶咧咪斷咗幾次嘅，最後尾就俾佢食骨丸啦，竟然係唔痛好翻喎。真係啊！韌帶斷都得，唔係即係個康復個過程咧花咗好
好多，佢唔係斷咗一次啊，斷咗3次啊，好重咯。咁然後就可能嗰啲關節位啊、韌帶都會有啲退，有啲退化啦，又硬啦，咁就好脆弱㗎啦。所以呢個唔係話關節痛啊或者老先食咯。我呢啲啊都開始硬啦。係咩？冇硬到天生硬，菜我掹唔到向後嘅，佢硬骨頭嚟，硬骨頭咯，係硬頸少少。你睇我哋呢啲，係啊，好柔軟嘅個人。你睇佢知佢硬崩崩嘅。仲有啲咩好嘢？哦，益生丸就係咪好食啦？益生菌我食咗廿幾。我哋帶咁多嘢出嚟食早餐嘅，我嘅早餐係呢一紮嘢啊，黐線搞到一咁多嘢嘅半啊！益生丸咯，益生丸，即係好屙啲啊！你要唔係淨係屙㗎，我成日都屙。其實係個免疫力啊，好即係唔係大免疫力。生痔瘡咩？之前生字真10係年前喎，我仲記得啦，咁啊因為我拍條片好深刻啫。嗰個 Norwich 10年後未發生過，真㗎一次其實係咪過咗就唔會翻發㗎？唔唔係啊，好易翻發㗎會痔瘡。 touch wood 蟲草重啊口！情之，你嗰啲鼻敏感啊，其實真係好心係啊你食多啲啦。係啊好嚟啦。我哋出去拍嘢，哇！呢條友 keep 住係咁瘋狂打字，真係搞唔掂。又大聲喎，咁你打一次梗係要盡情放釋放出嚟㗎嘛。但佢鼻敏感好勁啊，即係你食下唔食下咁唔得㗎，你食開你就食啦。以前喺香港就姐姐咁樣每朝早啦，我起身嘅時候已經見到即係好似一碟有需要嘅真係㗎 supplement 已經擺晒喺度，咁我就拍咗就。我而搞到呢個家自己食咯，我得鬼閒幫你咩？幫佢你想我食多準備定啲嘛？嗱，你想我唔打一次影響到你，咁你就應該 prepare 定。準備定唔係我有啲做一個客人賢妻。係得，我有啲客人聽到啦，得啊，聽到。記錄住，我有記錄。啲客人都話真係成日搞唔掂我老公啊，即係買咗又唔食啊，然後點搞嘥掂啊晒，你搞唔搞得掂嘥搞得掂喎。你點搞得掂啊？嗱，呢個 omega 3你又要食啊，你唔夠油啊你，係咁啊，唔夠油。啊又唔係喎，即係呢個唔係其實呢個賣容易吞㗎，唔係賣花讚花香喎，點啊？即係 corn 嗰啲啦，譬如如係真係易吞喎，你口棗油冇乜腥味嘅，少少。喂，好味喎！喂，真係啊！你試下，如果係真係腥嘅，我咬啦，搞埋，我咪諗都未諗過喎。真係好食喎！嗱，食多粒俾你睇啦。似三文魚子嘅1/20嘅味，好睇啊！好淡好三文魚淡嘅。三文魚好味。啊，元氣丸啊又食啊，乜都食啊，食好多粒嘢㗎，朝早。即係蛋白質係要補，嗰啲維他命啊、礦物質啊嗰啲都要補啊。但係點解 supplement 咧成日咁多人唔食咧？就係佢冇即時見到個效用。即係你唔同，譬如做 gym 咁樣，你即係舉完一個禮拜，你點都食到少少嘢啊。但係食 supplement 嘅話咧，你慢慢好咗啦，你好難發覺。係即係除非你隔咗好耐，你真係有明顯改善嘅時候咧，你就會。哦，唔係喎，我覺得眼丸咧，有時咧你對電腦咧對得好耐咧，哇係痛嘅。咁如果食眼丸咧係可以舒緩到你即係對電腦對得太長時間嘅時候，可以舒緩到呢個係絕對係即時。其實好多個咧都係有效，係志在你有冇發炎。眼丸要啊。譬如呢幾日旅行冇戴藍光眼鏡，咁啊又戴多樣嘢，跟住睇電腦啊嗰啲咧眼乾就嚟。係啊，其實仲有好多粒嘅 NMN 又要食啦，即係拍嘢又瞓幾粒鐘咁，點唔食啊？算唔算多咧？算唔算多咧？咁不如你出一個 package 係每朝做一次過。呢個就係個問題啦。其實咧有啲公司係咁樣做，但係唔合法㗎。點解因為咧你嗰 pack 嘢，譬如有10粒嘢啦，嚇你個包裝或者個紙盒或者包裝度要寫晒所有10粒嘢係符合晒香港法例，所有 nutrition pack，所有 ingredients，所以佢哋亂咁賣包嘢俾你咧，唔寫晒咧係犯法㗎。哦，所以我哋一直都冇咁你咪出包寫晒咯咁做。唉，哇咁就好煩啊！好煩啊！咁但係好我每個方便喎客都要，即係我要 pack 俾佢咯。其實我哋公司有個 ISO facility，我哋可以 pack 嘢嘅，我哋嘅衞生標準係符合嘅。即係變咗我要俾10張說明書佢咯。其實我覺得有個1個月嘅盒，一開嘅有30間，即係你自己好似食藥咁樣分開一個星期係啦一個星期。係啦，每日早午晚咁樣。有效果嘅。你呢啲即刻吸收，其實所有營養都係即刻吸收㗎，係有好快嘅效果㗎啦已經。都係嗰句啦，年紀大就係要補。即係如果無論你食呢啲一粒粒嘢就補到，我打死都食咯。你外在與內在都要補，係啊，因為你越遲補咧，即係補唔翻。但係早啲補去食老伴。係啦，你早啲補，咁你嘅退化就自然慢咗啦。你所以就必然㗎啦，拉長咗。即係點都係退化㗎啦。咁但係起碼你早啲補嘅時候咧，佢退化嘅機會係減慢咗，嚴重地減慢啊嘛。話講真，呢啲油你點會食得夠啫？你唔係日日食三文魚嗰啲㗎嘛？你邊度食到咁多魚啫？唔會夠㗎。我成世人就係 Synergy 出咗呢隻之後，我先夠。Harry 出過你食多粒啊，其實1日2粒嘅。不過我有陣時分一早一晚咯。但我唔想食嗰粒皮。你咁樣試下啜佢嗰啲油。我頭先唔知咗。嗌啊算啦，就咁食鬼咗佢啦。係啊係啊。咦？你幫我吐咗你，你幫我吐咗。咁樣耳都喺度嚟。哎呀，但係你漏咗啲油喺裏邊唔夠㗎，咁樣會你咪啜翻出嚟啊！
我請你食啊！唔使你唔夠啫嘛。即係當然你水果嗰啲都有好多營養啊，有花青素呢樣嗰樣，但係亦都 come with 譬如好多糖分啦。咁你啲 supplement 其實已經攞晒你淨係需要嘅嘢，咁唔係話唔食都食，但係再補咯。今日要咩話 pet 茶啊？喂，係啊，我哋出邊準備好晒㗎啦。咁啊，宇陽頭先都食咗唔少產品啦，係咪先？而家應該係充滿活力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冇信心啊？有冇油啊？呢個劈油呢啲劈柴啊！劈晒呢班友，呢班友全部喺出邊㗎嘛，係咪？全部放工之後，追住佢係嘛？